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喬喬啊。咁我哋咧第一日行程嘅話啦，我哋夜晚翻到去就會去食嘢啦，食完嘢之後就去揼骨按摩，之後我哋第二日就會出發海洋王國噶啦。咁我哋就會睇啲小動物啦，然後我哋就去玩啲機動遊戲。咁相對嚟講，其實佢比較適合大少少嘅小朋友去玩嘅。咁廢話唔多講，我哋而家去片。咁我哋大概9點鐘左右就已經抵達咗啦。咁我哋見到附近其實好多餐廳呢，依然係有開門，同埋仲係燈火通明，仲有夜市區添。但係我哋今次呢都會係食嗰個海佛燒啦。咁佢最出名嗰個係鰻魚嘅。咁但係我哋今次就冇食到啦。咁佢同埋有其他嘅海鮮啦，都會見到好生啊，好新鮮，打晒水泵，你睇下，哇幾靚啊啲嘢食，同埋有生煙。咁我哋咧就揾咗個位啦，坐低啦。咁佢嗰個用炭火燒嘅，所以啲嘢好香噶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嗌咗個螺絲蝦啦。咁我最中意就係芥末嗰個啦，佢已經整好咗俾你。但我冇諗過螺絲蝦咧，佢會有專人幫你剪乾淨啦，然後幫你燒埋喎。但係相對我中意食佢嗰個芥末螺絲蝦，直衝腦門。咁同埋個鮑魚嘅話咧，其實好新鮮啊，同埋你食落去咧，哇 juicy，個青瓜超抵食咯。呢個勁正，呢個勁正。個茄子係好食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可以再整老啲，同埋多少少汁會好啲。羊肉串嘅話，我中意酥，佢唔夠酥。咁但係出乎意料，菠蘿牛肉真係好正。佢而家就整緊手打檸檬黃牛肉，佢就將啲檸檬咧落咗落啲牛肉度啦。估唔到燒完之後咧，食落去嗰啲牛肉好嫩口。佢五花肉完全冇落任何調味料咧，但係就咁乾煎咧，之後再蘸醬咧，係勁酥脆啊，勁正，完全冇嗰種好酥嗰啲豬味，再飲埋佢嘅辣乾，超正。唔知大家食砂鍋粥係咪呢個情況？要食得耐嗰啲粥越發得。哇！咁快啦，已經去到11、2點啦。咁我哋就揾咗一個特別場去過夜啦。咁我哋揾到美團優惠，其實而家會平呢啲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我哋就上到去食生果啦，哇！幾多幾新鮮㗎。咁我哋咧就見到好多遊樂設施啦，可以供你遊玩啦，有打機啊嗰啲都有嘅。咁上面有間房嚟嘅。咁我哋入到去房啦，而家準備去按摩啦，咁俾你參考下間房啦。其實都幾市正幾大嘅，一張大床一張細床。咁按完之後隻腳超痛。咁喺報人嘅時候俾大家參考下女賓部啦。咁其實浸浴啊、乾蒸啊、濕蒸啊、沖涼啊，其實所有設施都會齊晒嘅。揼骨一出嚟嘅話，其實有間茶樓、有間酒家嘅，咁我哋就入咗去啦，去試下佢啲早碟啦。咁竟然俾我哋發覺呢，其實朝頭早原來有啲團購優惠，佢直情有張粉紅色嘅紙，即係依個俾你去睇。我哋嗌咗個發菜鹹骨粥降一降火嘅，咁同埋呢，我哋都嗌咗佢其他嘅點心啦，有菜啦、叉燒酥啦，咁同埋燒賣啊、腸粉啊嗰啲。咁其實180嘅話，3個人食咁多嘢，其實真係好抵食，個蝦都幾多㗎，知唔知啊？我自己覺得個燒賣啦，同埋個甜品真係幾好食。咁如果有揸車嘅朋友啦，記得泊去1號停車場之後呢，就行去個艇度，佢有個指引㗎，會去海洋王國隔離呢，其實係長隆嘅企鵝酒店嚟㗎。咁我哋一直行到尾。咁準備入場之前呢，會有啲男人呢孭住個背囊呢兜售魚咯，好似大概10蚊一件。入到場嘅話，價錢大概付3倍嘅。咁偷偷地話俾大家聽，如果想買到平飛嘅話呢，可以喺淘寶上面睇㗎，前1日購買啊，記得。對。入到海洋王國啦，好曬啊！變咗隻燒豬啦！我哋即刻揾咗個商場入邊消暑，之後啦，我哋揾咗個出口就行翻出去啦。哇，好震撼啊！超靚，留意大型啊！好拎地圖啦，我哋憑感覺就行咗去左邊先。我哋而家快啲行到下一站，我哋見到海獅港灣，咁我哋就行入去睇啦。咁我哋就去到一個地方，諗住有得涼冷氣啦。咁但係原來冷氣都唔係好大，呢個唔係重點，重點嘅係，嗰啲海獅好得意啊，肥嘟嘟噶，但係呢個玻璃有啲朦啊，睇佢睇得唔係好清楚啊。我哋而家即刻上翻個地面度先。哇，點解佢哋兩個喺度打緊交？原來每季8至12月呢，就係佢哋進行繁殖嘅時候，所以成年嘅海獅就會打交爭奪地盤。嚟緊我哋介紹肥頭得意嘅嘉賓，原來佢係海象。咁個海象點解佢咁肥呢？就係因為佢為咗抵禦寒冷啦，佢有厚厚嘅脂肪啦。咁甚至呢，佢連隻眼呢都會喺個皺褶入邊嘅。雖然就同唔到佢真身影相啦，我哋就同個假身影相啦。呢度可以超近距離見到海龜，好大隻，勁壯觀啊！下一站我哋就嚟到睇斑海豹啦。咁
咁佢咪好得意咧，佢哋圓到碌嘅喎，卡斯蘭大嘅大眼睛。我哋嚟到企鵝館啊！咁邊個話企鵝冇頸㗎？其實企鵝條頸呢，其實有長有靈活，人得7個脊椎啫嘛，企鵝有13塊。哇！做咩向我行埋嚟啊？哇！仲跌低，仲要行埋嚟？哦，你想影相㗎嘛？做乜眼金金望住人哋會怕醜㗎喎？原來呢，企鵝係天生嘅滑水大師嚟㗎。相比飛鳥嘅話，企鵝佢個翅膀呢會比較實，比較扁厚，咁好似船長咁樣，有利佢游水嘅時候呢，或者滑水推進。平時魚隧道就睇得多啦，大家有冇見識過企鵝隧道呢？我哋去影相，勁靚超壯觀。原來呢，企鵝媽媽生完蛋之後就會落海噶啦。由爸爸呢，佢喺寒冷嘅天氣站崗65日呢，唔食唔飲，全靠毅力同埋愛將佢 BB 守護出嚟。咁下一站嘅話呢，我哋就去揾北極熊。係咪呢隻北極熊？梗係唔係啦。不過呢，佢遠處呢，有餵佢嘢食嘅時候，佢就好似招財手。第一眼見到嘅時候，覺得好壯觀，好大隻啊！同埋佢啲毛呢，我見到好似有成2、3層，軟腍腍啊！哇！俾佢一掌拍嘅話，會唔會瓜老襯嘅呢？貓頭鷹啊，好得意啊！白雪雪，同埋有魔鬼魚。嚟緊嘅嘉賓就係超巨大、超巨型嘅鯨鯊，係咪好壯觀啊？呢個係鸚鵡過山車，就唔敢玩啦，年紀大老啦，哇好驚啊！條條揈佢隻腳，哇幾高啊！跌翻落嚟，哇直情係尖叫啊啲人！大家夠膽玩我哋試下。咁到晏晝啦，中庭入邊呢就會有一個水上電單車嘅表演活動嘅，大家都可以睇下去望。跟住我哋就去咗睇海豚，佢哋超聰明㗎，會同你有互動㗎。跟住我哋而家嚟到嘅話呢，就係海豚劇場館嚟嘅，咁佢好似入邊呢容納到6000位嘅觀眾啊。咁同埋佢每次表演嘅話呢，佢有唔同好多條嘅海豚啦，同舞台咁樣表演嘅。咁佢一眾嘅演員啦，同埋訓練者咧，去共同咧飾演動人嘅音樂劇啦，咁體驗咗咧人同動物之間點樣和平共處嘅。咁呢個相對嚟講，海洋王國真係必睇。而家見到呢度呢，就係百鯨劇場嚟嘅，咁佢全天候呢講啊恆溫嘅，咁佢百團劇場嘅話呢，佢大概例如4000個座位啦，咁佢比較動人嘅音樂啦嘅節奏同埋訓練員嘅一個指導之下啦，咁好可愛嘅百鯨就會喺水度作出啲動作同埋跳躍啦，咁甚至360度旋轉高難度動作佢都可以做到，直情呢靚到好似呢水中芭蕾舞咁。
心力㗎，冇得玩啦。阿靚仔話而家都有喎。呢個啊，呢個有，因為呢個有呢個先係刺激嗰個，嗰個唔係刺激。喂，可以見到中紅喎。中紅啊！反而前面嗰個女仔都咁驚添喎。好嘢嘛？好嘢嘛？喂，呢下正啊！呢下。呢下正啊！濕晒，佢哋而家去到控乾機。冇得控啊！冇得控啊！要俾錢㗎。一下㗎咋，你知唔知啊？一下都死啦，好撚驚啊！大概一下咋。誒，去邊度啊？我呢度呢個轉過去啊嘛，佢轉之後落去一下，之後喺嗰邊再轉多下，之後落多去一下啊嘛。即係點啊？個江湖上落啦。冇啊！嚇，調轉落咯。你點會調轉落啊？真係調轉落㗎。調轉落。係啊。呢個衝喎，仆街！跟住啊！驚啊！呢下冇乜嘢㗎。咁就冇嘢？我冇嘢，冇嘢，我冇嘢啊！你驚啊？好小事啫。呢個做咩？呢個你驚啊？做乜嘢？呢家開始你呢下最緊張就係呢家呢下啦，轉緊好似想落咁樣。我捉住你。咩啫？哇！仆街度唔係好斜嘅啫喎。唔唔係好斜啊！佢分兩個路軌啊！衝啊！放鬆啲。跟住1、2、3，濕黑鬼啊！好撚多執住頂帽嘅。後排啊！後排濕晒啊！我都話後排濕晒。係啊，濕晒啊！後排濕啲，第一排冇。但啱啱嗰兩個冇着衫都冇濕嘅。啱啱第一排啊嘛，第一排啦。最尾嗰排咪濕晒咯，而家哦，係咪好爽啊？不過佢喺後面濕上嚟還好嘅係。你反而第一排驚啲好似。都冇黑。走路好攰啦已經。食街好多嘢食。哇！如果喺附近酒店住嘅話，其實依邊都幾多嘢食嘅喎。梗係舒服啦，係你哋話租間民宿啫。嚇！即係玩完之後，喂，好撚正啊！拖住即係拍拖咁樣食啲嘢都行。興我哋而家到達拱北口岸附近，咁佢呢度拱北口岸上嚟嘅話，其實都幾多嘢食嘅。咁有陣時候唔知食啲咩啦，咁咪過嚟拱北口岸食完嘢過關咯，都幾好。同埋佢又近嗰個港珠澳大橋。大家又到講拜拜時間啦，日後揾到啲好玩好食嘅地方再介紹俾大家。下一集記得要留意飛船樂園之旅。大家好啊，喬喬今日主要帶大家嚟到飛船樂園，同大家介紹下有啲乜海洋生物同埋機動遊戲。呢度冇需金錢拍拖啦，同埋帶小朋友過嚟玩之後，我哋就去綠叔公食順德菜。望過嚟，我哋而家去。